喺呢段片入面，我哋會睇下點樣去求一個函數嘅反函數。咁我哋首先咧就睇下求反函數嘅步驟。我哋配合一個簡單嘅例子去講解。譬如我哋而家就求 y 等於 x 加3，跟住 x 係屬於 R 呢個函數嘅反函數。咁我睇下有咩步驟啦。咁有3個步驟嘅。首先第一個咧就係解出 x。咁即係咩意思咧？即係話將原本呢個函數式，即係通常都係 y 等於乜嘢乜嘢 x， 就將佢變成 x 等於乜嘢乜嘢 y。咁啊用翻上面呢個例子咯。咁而家原本我哋係 y 等於 x 加3，咁你就當佢係一個關於 x 嘅方程，你就解翻個 x 出嚟。你將佢移一移項咁樣，將3移過去，咁你就見到 x 係等於 y 減3。咁我哋呢度咧就做完咗第一步啦。咁咧第二步咧就係對調 x、y 嘅位置。咁即係咩意思咧？咁即係話你純粹就將呢兩個字母倒轉去就係啦。就而家就寫翻出嚟啦。咁你倒轉之後，即係呢個第一個係 y 啦，就會等於 x 減3。咁呢一個就會係我哋嘅反函數式啦。咁跟住我哋對調咗 x、y 啦，而且咧我哋做呢步嗰陣就已經得到答案嘅一半，因為我哋已經得到個反函數式啦嘛。咁樣另外嗰一半係啲咩咧？就係我哋仲要寫埋反函數嘅定義域，即係我哋要標埋 x 要屬於邊個範圍咧。咁呢個定義域會係啲乜嘢咧？咁佢就會等於翻原本嗰個函數嘅值域。咁啊用翻我哋啱啱呢個例子啦。咁我哋即係其實要睇嘅係呢個函數嘅值域咯。咁啊，我哋見到即係呢個函數咧係一個一次函數嘛，咁所以佢嘅值域會係 R 咯。咁換言之咧，呢個反函數嘅定義域都會係 R 啦。咁我哋做到呢度嗰陣咧，咁就已經做完晒成個求反函數嘅流程。咁反正就係你將原本嘅 y 等於乜嘢乜嘢 x 就變成 x 等於乜嘢乜嘢 y。跟住又將你嗰條式倒轉咗 x、y， 咁就會得到反函數式。咁咧最後咧，你就要標明翻反函數嘅定義域。反函數嘅定義域咧就係等於原本函數嘅值域啦。咁啊，我哋再睇下面嘅例題，